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！咁今日我哋嚟玩呢個嘅 War Jump 啊！呢個遊戲咧係講求團隊合作性嘅，咁係咯。嗱，你哋見到個封面應該都知道噶啦，你講求團隊合作性嘅呢啲。開始啦！其實我之前玩過呢個遊戲嘅，睇到都知我贏咗7次。而家就立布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立布咧？中意嘅留言話俾我聽，唔中意嘅就唔好留言。講下笑咧，梗係要留言啦，各位。相信我通到關嘅，你就會留言。唔好唔相信我啊！我一定通到關㗎。唔能跳到啊！好。輔助啦，輔助，跳到，錯！大家記住揞住口鼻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好似我咁樣，變咗做立布布噶啦。哦，有人輔助。啊！幫手！有冇可以幫手？咦？幫手好冇？可能我要返返去先，我要做一樣嘢。幫下人先，有冇人企喺我度？企喺我度。我得啦，記錄點啊？唔係嗰啲就可以調咁高位。不過要用遊戲幣先得喎，你哋唔係淨係用RB就得噶咯。我知道有啲睇我嘅觀眾應該會有RB嘅，同埋可能加上有啲觀眾係識得我嘅咧，可能原本係我朋友咧，唔知喎，佢哋應該都有RB嘅。即係早前有個觀眾話，嗱，我講真嘅，呢個真係唔好話嗱，我朋友睇到呢段片嘅，唔好意思啦。就你之前咧，我話我有個朋友之前都有RB，不過而家唔係RB嘅問題，係通關嘅問題啊。咁似有咁不電，我不電嘅粉絲啊，大家有睇到有咁不電嘅，應該都識有咁不電嘅牆壁跳。跳到輔助佢先，我輔助佢。呢度要揾我呢幾個人幫手喎，但射落上唔咯。Off DVO 啊！唔好意思，啱啱唔小心漏咗風。講下笑啫，點可能會有漏風？哇！冇買RB嗰啲，係真係有夠困難嘅。體驗下一日冇用RB嘅，跳上有冇人可以輔助啊？哦，可以，可以。唔小心又講緊普通話。佢
佢咪有低重力咁樣，點解上唔到嚟嘅？啊！等啊！唔等啊！我認真㗎啦。咦？退出遊戲啊！我買咗道具先，但係呢個道具冇得輔助，好少，就係快速嘅問題。快速得嚟又有啲 shift 啦。哇！咁啊，好難通關。唔係話又用一個人嘅原理落去原理唔得咯，我用呢嚿嘢。用呢嚿嘢先通關，好可愛啊！但可能對啲驚蜘蛛嘅人嚟講嘅話，應該有啲驚。唔緊要，我哋繼續。哇！27關咁快就去咯。同埋各位觀眾，如果睇開我嘅片但係未訂閱嘅，快啲訂閱，去到20個訂閱，我哋唔係去到30個訂閱，我哋就會玩呢個嘅99天呢個嘅。輔助通關喎，咁正嘅，咁嘅。不過唔好直接睇，關係。我哋挑戰下其他地圖嘅。Glass Bridge 玻璃橋，試住第一格冇事，第二格冇事，第三格冇事，任跳。哇！我哋繼續跳，會唔會應該好難啊！呢個玻璃橋，記錯啊！跳，唔係呢邊，冇記實，跳，都係呢邊，冇記性喎。佢有冇得咁樣睇？跟住冇，試下。
原來係運用咁嘅方法。咁就係呢度。哇！仲有呢個方法。OK。咁我哋今日都通咗關啦，介紹咗呢個遊戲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等陣先，尾巴。